我係花，啲人只係覺得花好靚，係嘅。我嘅外表，我散發嘅香味，令好多人傾慕。但係除咗靚，你哋有冇諗過，生命係源於我？你嘅食物係由我而嚟，好似一粒粟米，一個薯仔，甚至一粒米，所有嘅果實都係由我而嚟。我知，但係呢個係事實。有時我都中意 touch 下你嘅心，我可以幫你話俾佢知我愛你，亦都可以幫你表達對唔住。喂，我仲可以幫你揾到最正嘅自己，無論你係畫家、詩人定係設計師，乜都得，都可以喺我度揾到靈感。可惜你哋低估咗我，喺你眼中我只係一朵花。有冇人話俾你知，如果冇咗我，你哋亦都會消失？